仙俾我啦。佢同我講：你唔係啊嘛？你1仙都同我計，你好過分啫！我話有咩問題啊？香港嘅銀行活期存款都係0.01% 嘅，我係收翻個0.1%都唔係，就係1仙啫。我唔覺得佢有問題，我亦都好理直氣壯咁樣講。咁你依家 pay 俾我啦。跟住直到我出嚟社會，遇咗好多唔同嘅朋友，識到好多嘅人。有一次我同一班 friend 去食一個好名貴嘅飯局。去到買單嘅時候，我又係問同樣一句：係幾錢啊？跟住我個同學同我講：得啦，唔使啦，我請你。你請我？唔係啊嘛？點解要請我咧？我哋啱識咗唔係好耐，你對我又唔係認識好深，